耶穌為佢哋另設咗一個比喻咁話：天國就好似一粒芥子，人將佢撒喺自己嘅田裏面。佢固然係各樣種子裏面最小嘅，但當佢長大起嚟，卻比各種蔬菜都大，竟然成咗棵樹，甚至天上嘅飛鳥都飛嚟喺佢嘅枝枝上棲息。佢又同佢哋講咗一個比喻：天國好似酵母，女人攞嚟藏喺三斗麵裏面，直到全部都發晒酵。耶穌用比喻同眾人講解咗呢一切，唔用比喻就唔同佢哋講嘢啦。咁樣就應驗咗先知所講嘅話：我要開口講預言，要講出由創世以嚟嘅隱密事。佢又同佢哋講比喻：天國就好似係藏喺地裏面嘅寶貝，人揾到咗就將佢藏起嚟，高興咁去買晒佢所有嘅一切，買咗嗰塊地。天國又好似一個尋找完美珍珠嘅商人，佢一揾到一粒寶貴嘅珍珠，就去買晒佢所有嘅一切，買咗佢。天國又好似撒喺海裏面嘅網，網羅咗各種嘅魚，網一滿咗，人就拉上岸嚟，坐低揀好嘅放喺器皿裏面，壞嘅就掟喺外面。喺今世終結嘅時候，亦都將會係咁。天使要出去，將惡人由義人中分開，將佢哋掟入火窯裏面，喺嗰度要有哀號同切齒。呢一切你哋都明白嗎？佢哋就咁話啦，係嘅。佢就對佢哋咁樣講啦。就因為咁，凡要成為天國門徒嘅經師，就好似一個家主，從佢嘅寶庫裏面攞出新嘅同舊嘅嘢出嚟。耶穌講完呢啲比喻之後，佢就離開咗嗰度走咗啦。聖經注釋：芥子同酵母兩個比喻係講天國起初係好微弱渺小嘅，但日後要傳遍普世，使世人都受佢嘅影響。寶貝同珍珠嘅比喻說明咗天國嘅貴重，人為咗獲得佢應該捨棄一切。撒網嘅比喻說明咗公審判嘅時候，教會內嘅善惡分子先至會分別出嚟。宗徒日後必會運用新舊約嘅寶藏，宣講天國嘅福音。不再有煩